馬醫生居然都要拼多多搶紅包，唔係啊，好啊，你唔睇直播？哦，你唔會睇直播？唔係啊，好本車場台咁收錢，貴完咪冇嘢做咯。咁下車場咁啊，氹下你哋咁樣嚟幫襯下。多可能高位喎。你講邊度啊？一路都多，不過好多時候其實好奢侈嘅。我哋為咗就啲客咧，佢哋話架車大咧，我哋隔離嗰位就急咗佢。有冇租咗其他啲？我都話車架車大啫，隔離嗰架車拍得咁貼。哇！我而家嗰度好撚正啊！特登排到冇人嘅啫。好撚正，喂！只係9位啊！嗰個位咧，我連架阿爸都拍到，成日夠高拍㗎，小心啲好啲。唔拍，仲有成咁多，喺個魚皮上面仲有咁多啊！佢驚佢後邊嗰度多少少出嚟。咪就係拍上去咯。咁你黑個冇問題就得啦，或者你架車唔會跳起身啊嘛。你唔覺得佢哋跳起身？咁我哋就係分人。因為我哋嘅要求太高啦，即係影相咧，跟住咧又要啲驗屍咁樣你識講英文啊？可以唔使識講英文，但係有跟到公司係好多種。你得5日幾啊？翻6日啊，6日886咯。你講嗰度冇嘢一日數8，一日玩12個鐘，計埋嗰啲咩？我你哋翻8，我頭先睇到啊，好正啊，我話你啊，就翻5日啊，幾撚爽啊！但係有陣時5點幾見到你喺街度行嘅，係喎，推住佢北遠5點幾，有少少大聲嘅。你知部車100個啊？好少，你都唔使叫佢嗰個車。你話嗱，好似我打唔通咁，你話揸架車翻公司，我唔翻屋企咯。翻屋企啦。哇！公司都可以做貴嘅。一樓好多執位㗎，你又唔係，你又唔係想去翻工嘅時
背對牆，背對牆向右行，你會揾到個位向行樓梯上去嘅，係嗰個換名南灣半島嘅嗰個有個開放門嗰度冇，可以喺嗰度上去。隻頭先嘅乜浸埋啊！
佢美好嘅時刻。第一次坐旅遊喺㗎，坐咗之後咧，做個職人冇心。係啊，一定啦，撲佢一定會出嚟㗎。可以，登記咗啦。佢喺度排隊啫嘛，佢嗰個廣東省嗰個批嘅單程證俾佢就可以過嚟。我知啊，唔使住。好撚慘啦已經喎！5年我都死啦！都唔係啊，你唔會當細機會都屌你嘅。會死好機，點解成日屌海澳演員大典呢個地方。好嘅。
叫做接收位，但係嗰時候咧發生好多樣嘢，好多嘢咧執咗。咁再加上以前嗰班年紀比較大，好多嘢走路。咁啊，跟住佢話就係我入咗公司啦，跟住好多嘢可以跟住。改完好低啦。以前最多就本嚟 S 1箱，但係中商已經買咗啦。係啦，所以咪換走咗。走。加埋管理公司都係一個老細。啱到位啦！點知啦？呢場呢隻。